咁今次咧，我喺東京咧就租 Wise 平嘅版本 C1 咧就冇呢個自動巡航 ACC 嘅，貴嘅版本先有，一樣用法嘅啫，有少少唔同。着個車之後等一陣，撳着佢，咁咧就睇得着噶啦。呢度咧會有個 logo， 跟住咧有兩個選項嘅，一個咧就只係你就嚟撞嘅時候咧佢先會扭，另外一個咧撳多下咧就會自動至中嘅。咁呢個車就好啲 Prius 嗰個咧就從你超級鬥力嘅，呢架咧輕力好多。唯一唔同嘅咧 Prius 嗰啲咧就向上 set， 呢個咧就向下 set， 咁一樣嘅啫，所有嘢都係一樣嘅。跟住咧呢個地圖咧就舊款嘅，咁啊唔同，撳 Destiny， 跟住撳電話號碼，入你個電話號碼，咁跟住揾啦，咁啊 Go Directly 或者 Set Destiny， 因為我啱啱入咗。跟住咧有少少唔同嘅 5 Volta， 咁啊最快啦，其他林沈嘢，咁佢仲可以比較爭幾多分鐘嘅，咁啊 Set Quick， 咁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最後撳街啦，或者撳 Map 咧，就會自動去翻中間噶啦。差唔多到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呢個導航嘅。另外咧喺個車嘅中間嘅 mon 咧，可以 set 到咁樣嘅，自己慢慢撳啦。入油咧會有個箭嘴仔，嗰邊咧就係油缸蓋嗰個方向嚟嘅。咁咧油缸蓋咧你要揾下，部車都唔同嘅。好似我呢部咁樣，就喺下邊呢個位拉就係噶啦。咁有啲車咧，好似萬事得3咧，篤落去撳一下就得噶啦，唔使撳嘅。好似我 Prius 咧就係呢一組撳嘅。咁啊自動高登360 View， 咁呢個車咧有360 Cam 嘅，幾過癮。咁點用嘅咧？撳咗佢之後咧，佢就會 show 你嘅車周圍嘅環境嘅。睇下貼喺邊啊，睇下泊喺邊嘅。咁撳咗之後咧就好過癮嘅，佢會環繞一個圈，模擬翻你嘅車嘅泊位有冇突出界。再撳多下咧，又會有另外一個魚眼鏡嘅效果嘅。咁泊車都係噶啦，佢又係撳一下咧，廣角鏡360 Cam 同步着咗嘅。慢慢研究下。咧呢個泊車模式，佢有自動泊位嘅。呢個咧就 Power Mode 同 Econ Mode。最後呢個咧 EV Mode 咧就行純電，夠電先用到嘅，係咁多。車都係嗰啲嘢嘅，俾張 ETC 佢，跟住咧俾翻張入滿油嘅收據佢，咁就搞掂噶啦。